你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有睇過上一條片嘅話咧，咁咧應該同大家講咗個尼奧嘅66 action 啦。咁咧，今次咧就話咗會講翻好耐世紀之前嘅第一彈嘅。咁咧就其實我就唔會儲怪獸嘅，因為咧由細到大買親啲怪獸翻嚟咧，都唔知俾我掉晒喺邊嘅。咁所以咧係唔會買怪獸嘅。咁即係換言之係冇爆彈星人啦。咁咧今次咧就會講 Ginga 先嘅。咁咧第一彈咧就有個問題嘅，就係塊面咧官圖銀色，實質上係灰色。咁咧唔好誤會咗，佢裏邊係送呢個座啊！呢個只不過係我喺蒙面超人嘅66 action 度借過嚟用嘅啫。咁咧，你應該見到塊面咧就一啲都唔靚嘅。除此之外咧，隻眼咧就好似奇奇怪怪咁嘅。如果根據官圖咧，即係後邊張相啦，就應該咧隻眼咧就好似蒙面嗰一彈嘅66咁樣嘅，應該係透明嘅。但係咧第一 set 咧鹹超第一 set 咧就比較奇怪嘅。咁隻眼咧，佢唔可以話係唔透明，但係個問題就係裏邊咧就有陣嘢嘅，裏邊有陣黃色粉咁嘅嘢喺度啦。應該咧咁樣咧，呢邊隻眼咧就睇得清楚啲嘅，因為中間有條邊位變咗一笪係淺黃色，一笪係深黃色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我想講，就算 Ultra X 嘅 Ginga 咧，隻眼都係油油嘅。咁但係好遺憾呢一隻嘅66咧，係無論邊忽都好咧，都係油油嘅。Ultra X 嘅話咧，如果係 Ginga 嘅話咧，個頭咧呢個位咧，呢啲位咧就透明嘅。咁隻眼就油油啦。咁因為如果兩邊都透明嘅話，睇唔到隻眼啫，咁所以佢就變咗油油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咧就兩邊都油油。咁咧，因為咧佢嘅必殺動作咧，死光咧基本上一定要擰呢邊噶啦，擰呢個價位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係手轉唔到過去嘅。咁咧，Ginga 咧就一共係跟3對手啦，基本上都係最基本嘅嗰3對嘅啫。拳頭，跟住就係手掌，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就叫做好似有啲動作咁樣啦。咁就頭先死光嗰個整咗啦，咁就整埋圖中另外2個出嚟啦。
咁咧就整埋最後一個。咁咧講段故仔先啦。話說咧，前幾日咧，咪講咗隻 Kuga 嘅66嘅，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唔知道隻隱藏版原來都係 Kuga，咁所以咧就冇出聲啦。嗰陣時就冇講到。咁但係咧，而家講返啦，其實今次蒙面第6彈66咧，隱藏版原來係 Kuga 嚟嘅。咁咧應該爭好遠㗎啦，兩邊嘅面應該照計咧，個頭咧就靚仔啲嘅，實質上咧就核突啲嘅。同埋咧，睇下先，個頭嗰一點咧就唔係好明顯啊，似乎冇乜點樣轉過第一色啊嘅有啊。咁咧，今次隻堅架就係咁啦。咁下一次咧就講 Seven 超人7號，或者另外一個名叫七星俠啦。咁咧，今次就係咁啦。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